好濃。你偷勾緊呢個 folder。呢個 OK。你去邊啊？哇，好遠喎！睇住啊！我睇住啊。慢慢慢慢啊！唔係右啲，右邊右邊。得。唔使。我嘗試下。哇！呢隻都唔好拎喎，其實，即係佢又未好拎到。嗱，呢隻就好拎啦。呢隻真係得啦。咁遠，係咪爆晒啦啲嘢？我覺得底。我覺得嗰度成片嘢都爆晒。我聽人講，好似之前啱啱開 plan 時咧，我見到有啲人玩過話咩玩咗條6A，成塊嘢甩就好大塊啦。頭先咧我睇緊係邊一嚿嘅，但係我就唔好見到有啲歲月嘅痕跡。呢度點樣上下先？呢啲靚，好靚嘅上面。呢度呢啲靚嘅，呢啲靚。單右手回左腳，跟住踩高。右邊好似冇。單隻左腳近，或者右腳。係會唔會你已經用唔翻咩 rock 鏡頭？啊？用壞咗 katana， 咩 rock 踩咩都似爛咗喎。係啊，我覺得呢個都爛咗。係喎，呢個好新鮮滾熱辣喎。就係你啱啱講。哇！真的嗎？唔係，你冇掂我頭。我崩埋呢度啦，崩埋啦，一條。先，但我而家回咗左腳，係一踩邊度咧？左邊有條腳㗎嘛，踩爆佢，踩爆佢！唔啱方向咁嘅，好似。哇！隻右手唔啱啊嘛，係啊，繼續爬住呢個去上。我屌！今日將有 Marcus 嘅影子，係咪好侮辱啊？佢都唔想，但係佢都不禁少少認同咗。應該推下撳下上咗去嘅。我當玩完啦。流溝你哋玩。我覺得好似係玩緊同一條線，但係兩個即係都係捉住同一嚿石兩個唔同嘅想法咯。右邊同左邊，因為右邊啲係爆晒。係嘛？你使唔使試下？聽神你上埋先啦。啊嚇！咁好啊。咩啊？你都冇剔到頭先。真係。我懷疑係嗰啲高度問題。如果你作手 cream 就可能真係掂。但係諗緊你揸右手右腳。
我係覺得我可能應該係嗰個向即係對砌，即係扯住嗰個力咧，嗰、個位可能未必扯到，唔知啊。太近我翻嚟先，你打。我點解真係上得輕鬆啲啊？都好似好輕鬆啊！你係咪都好似我咁樣上高㗎喺呢度？係啊，但係佢隻右手係高啲㗎。你上面仲有一個好靚嘅位㗎嘛係啊我見？到上面都仲有個靚位嘅。係啊，我基本上係用嗰個靚位嚟將我兩隻腳擺埋同一邊。我用翻下。咁樣係。